Hello，大家好，呢度係聽住瞓。今日呢就唔係同大家分享猛鬼經歷啦，而係同大家分享一啲禪嘅小故事。第一個故事，有一個後生仔向一個道長求教：師傅啊，有人讚我係一個天才，亦都有人鬧我係一個蠢蛋，你係點樣睇我㗎？道長佢冇正面咁樣回答，而係反問返佢：你係點樣看待你自己嘅呢？個後生仔啞口無言，一臉茫然咁樣望住個師傅。道長佢語重心長咁樣話：就好比一斤米喺餅家裏面嘅眼中係燒餅，喺酒商裏面嘅眼中係酒，喺乞衣眼中可能係救命嘅一頓飯。米一直都係嗰筆米。後生仔聽完之後就恍然大悟啦。每一個人嘅三觀千差萬別，看待事情嘅方式亦都有所不同。你點樣睇你自己，就係決定咗你係成為一個點樣嘅人。有一個農夫經營住幾畝田地，但係睇起上嚟呢啲田都係光禿禿噶。有一個鄰居見到呢個情況之後就覺得好疑惑，於是佢就走過去問呢個農夫啦：你喺呢笪田嗰度種咗啲咩啊？種小麥啊？個農夫就喺度答啦：冇啊，我擔心個天唔會落雨啊。跟住個鄰居就喺度問啦：咁你種咗棉花未啊？個農夫又喺度答啦：冇啊，我擔心啲蟲會食晒啲棉花啊。而個鄰居喺度再問啦：咁你喺呢笪田嗰度種咗啲乜嘢啊？個農夫就喺度答啦：我咩都冇種啊，咁就可以確保安全啦。其實思前想後，顧慮太多，做所有嘢起上嚟都喺度畏手畏腳，諗得太多，做得太少，最後就可能會一事無成啦。喺一個有好多博士學生嘅 WhatsApp group 入面，突然之間有一個人喺度發問：如果有一滴水喺好高咁樣跌落嚟，點樣會唔會滴傷咗人或者滴死嗰個人呢？平時好靜嘅呢個 WhatsApp group 突然之間熱鬧起上嚟啦，然後就有一大堆推公式，各種阻力、重力、加速度嘅計算，足足討論咗成個鐘頭，都冇一個確切嘅結果。就喺呢個時候，有一個唔小心入咗群嘅人，見到呢個情況之後就覺得好好笑，忍唔住喺度發問，喺度問：你哋唔通未試過淋雨咩？突然之間大家都喺度恍然大悟，但係又再冇人喺度出聲啦。人其實好容易俾慣性思維束縛，但係就忘記咗最簡單快捷嘅方法。有一個爸爸去揾極都揾唔到佢隻錶，覺得非常之敏感，反轉晒成間屋，點樣揾都揾唔到。等佢出咗去之後呢，佢個仔就靜靜地喺度揾，唔使一陣間之後呢，就揾到隻錶啦。當佢爸爸返到屋企嘅時候，就發現佢個仔揾到隻錶，然之後就喺度問佢話：你係點樣揾到隻錶噶？個仔就答佢啦：我淨係喺度好安靜咁樣坐喺度，唔使一陣間就喺度聽到隻錶發出滴答滴答嘅聲啦。好多時候我哋越係焦躁咁樣喺度揾，就越係點樣都揾唔到自己想要嘅。只要平靜落嚟，先至可以聽到內心嘅聲音。當個玻璃杯入面裝滿咗牛奶嘅時候，啲人睇到嘅時候就會話呢一杯係牛奶。當裝滿咗油嘅時候，啲人亦都會喺度答話呢啲係油。淨係得個杯空咗嘅時候，啲人先至睇清楚個杯嘅本質。當我哋心中裝滿咗學問、財富、權勢、成就同埋偏見嘅時候，往往就睇唔清楚自己嘅本質啦。有兩隻老虎，一隻喺個籠入面，一隻就喺荒野嗰度。
兩隻老虎都認為自己所處嘅環境都唔好，互相喺度羨慕對方。當佢哋決定交換身份嘅時候，一開頭係非常之快樂㗎，但係冇幾耐，兩隻老虎都死咗啦。一隻係飢餓而死，一隻係憂鬱而死。有陣時，我哋對自己嘅幸福都會視若無睹，總係將隻眼望向第二個人嘅幸福嗰度去羨慕佢哋。其實我哋所擁有嘅正正係別人所羨慕嘅幸福，應該要珍惜當下。有一個士兵遭到敵軍嘅突襲之後，就匿咗去山洞入面。敵軍喺度緊隨其後，而佢匿喺個山洞入面就喺度祈禱，希望唔好俾敵人發現。突然之間，膊頭俾嘢狠狠地吉咬咗一下，原來係一隻蜘蛛。正當喺度諗想碾死佢嘅時候，突然之間覺得隻蜘蛛好可憐，於是就放咗佢啦。點知隻蜘蛛就爬咗去洞口嗰度織咗張新嘅蜘蛛網，而敵軍追到去個山洞口嘅時候，見到呢個完整無缺嘅蜘蛛網，就喺度覺得個洞入面應該係冇人，於是就走咗啦。好多時候幫咗人哋，同樣都係幫緊自己。老人家同佢個小朋友喺度講話：你試下而家緊握你個拳頭啊！你話俾我聽係咩感覺？於是個小朋友就喺度緊握佢個拳頭，喺度答話有啲攰啊。老人家就喺度話：不如你試下再大力啲。小朋友就答返佢話：仲攰咗好多添啊！老人家就同佢講話：咁你而家試下打開你隻手。個小朋友即刻鬆咗口氣喺度答話：輕鬆咗好多啦。然之後個老人家就同佢講啦：當你覺得攰嘅時候，即係代表你有機會係越捉越多嘢，所以先至越捉越緊，越嚟越攰。你試下慢慢將佢哋放手，放開佢哋，咁就會釋懷好多噶啦。其實係一個好簡單嘅道理，放手先至可以放鬆。有一個師傅喺度問佢嘅徒弟，喺度話：如果你係要燒一壺水，而啲火去到一半嘅時候，先至發覺啲柴唔夠，而水又太多啦，咁你會點樣做呢？有啲弟子就喺度話：快啲去搵啦。有啲就話去借，有啲就話去買。個師傅就喺度話：點解唔將壺水倒緊一啲呢？世界上嘅方法有好多種，但係樣樣都未必能夠萬般如意。要明白到有捨先至有得。頭先同大家分享咗幾個小故事啦，而入面呢都包含住唔同嘅人生小哲理啦。唔知大家聽完之後會唔會有感而發呢？或者聽完之後個心情會豁然開朗咗呢？對於而家你發生緊嘅生活周圍唔同嘅事，其實換一個角度去睇，係咪已經唔同咗？或者個結局已經唔一樣呢？希望大家都可以有自己嘅角度同埋意見嚟到演繹同埋發展屬於你嘅小智慧啦。多謝大家聽到最後，希望大家鍾意聽我嘅分享啦。拜拜。